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集我會同大家分享一味新年必備嘅做節餸冬菇炆鵝掌嘅做法。好多人都覺得喺屋企整呢味餸，又要炸鵝掌，做起上嚟就真係有啲麻煩。但今日我分享俾大家呢個做法係完全唔使炸嘅，做法又簡單，但味道同出面比又一啲都唔會輸蝕，兼且仲可以慳翻啲時間煮多個餸俾屋企人食。咁喺開工之前就即刻睇咗材料先。咁喺前一晚我已經將12隻冬菇預先浸定。記住啦，浸冬菇就要用煲過嘅凍水嚟浸。咁如果想冬菇味濃啲嘅，揀呢啲細細隻嘅冬菇就反而會仲香啲添。浸完之後呢啲冬菇水就千祈唔好倒啊，隔走晒啲雜質留翻起去，一陣炆鵝掌就會用得翻嘅。跟手我哋將啲冬菇丁剪走之後，就再用少少嘅生粉水將呢啲冬菇洗乾淨。洗好晒之後，就可以先將佢放埋一邊備用啦。咁如果你想快啲將啲鵝掌炆腍，喺街市買炸過嘅鵝掌，其實就係最快嘅方法。但係我哋就唔知人哋用啲咩油嚟炸啦。咁想食得健康啲、穩陣啲，都係自己處理翻啦。咁同樣啦，呢度12隻鵝掌，我之前已經用鹽水將佢哋裏面嘅血水浸晒出嚟。咁為咗令佢容易啲入味同埋炆得快啲，今次我就會先將呢啲鵝掌一開二。記得順手就要幫佢剪埋啲指甲啦。咁鵝掌本身都有一陣騷味，咁所以我哋就要將佢預先飛一飛水先。咁首先我哋就準備幾片薑同埋少少嘅蔥段。咁啲蔥用尖尖嘅部分，唔使太靚嘅就 OK 噶啦。咁跟手我哋就將啲薑落鑊用中火爆一爆先。當你見到啲薑開始轉色之後，就可以放埋啲蔥段入去，再略略炒炒佢啦。當啲薑蔥嘅香味出晒嚟之後，就可以倒啲凍水入去，跟手就可以將全部嘅鵝掌放埋入去飛一飛水啦。然之後就可以俾翻少少嘅紹酒入去辟一辟啲騷味。咁如果你想陣間啲鵝掌炆出嚟嘅色澤會靚啲，同埋快啲上色，咁喺呢個時候就可以俾翻少少老抽入去。不過記住少少就夠噶啦。咁由水滾起計，我哋就先將啲鵝掌飛水10分鐘先。咁趁住飛水嘅時間，我哋就攪一攪個調味啦。咁首先我哋就俾3湯匙嘅柱侯醬，咁跟住就再俾多3件嘅腐乳入去。咁呢啲腐乳就要按翻你買翻嚟嘅大細，自己因翻個份量啦。最後就俾多2茶匙嘅叉燒醬俾佢，做翻啲甜甜地、層次豐富嘅味道。咁撈勻晒之後又係將佢放埋一邊先。10分鐘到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啲鵝掌撈翻上嚟。再沖走佢表面嘅雜質之後，又係將佢放埋一邊，等佢擎乾啲水分啦。跟手我哋就將調好嘅醬汁落鑊炒香咗先。咁好多人都會忽略炒醬呢個步驟，其實呢個先係味餸好唔好食嘅關鍵嚟嘅。咁除咗火候之外，用咩油都係好緊要嘅。咁今次我就比較講究，用呢支新推出嘅刀嘜高健寧返純正花生油，因為佢係用咗優質天然花生精製。一開蓋就已經聞到好香嘅花生味，就算今次唔係大火爆炒，煮出嚟嘅餸都係一樣咁香噴噴。最正嘅就係佢零反式脂肪同埋零膽固醇，對於關注心臟健康或者膽固醇嘅朋友嚟講，可以話係啱晒。兼且入面仲有天然嘅維他命 E， 可以抗氧化之餘，同時間亦都可以照顧埋你嘅健康。咁當然，大家用到熟晒，由刀嘜專利設計嘅調油扭扭蓋，呢支油都會跟埋俾你嘅。咁好似今日咁，我哋唔需要用太多油，都可以輕易控制份量。煮嘢食嘅時候就真係好幫到手噶。咁當啲油燒熱之後，就可以將薑蔥蒜呢啲料頭落鑊爆香咗先。咁首先我哋就先放啲薑入去，慢慢炒到佢轉金黃色，同時間就將薑嘅香味都逼晒出嚟。咁當你見到啲薑微微轉咗金黃色之後，就可以落埋啲蔥同埋蒜頭入去炒一炒啦。咁同樣聞到全部料頭嘅香味之後，就可以轉翻細火，將啱啱調好咗嘅調味都放埋入去，再炒到佢出香味啦。咁因為啲醬料我哋就加咗啲叉燒醬入去，咁佢本身啲糖分係會好容易燶嘅，所以炒醬呢下就一定要用細火，唔好急，慢慢炒香啲醬料啦。
咁大約炒咗1分鐘到，就可以將瓊江水嘅鵝掌都放埋入去，再將佢炒到上晒醬料嘅顏色啦。咁跟手呢，就可以俾翻適量嘅紹酒入去，再炒到啲鵝掌出晒香味。咁當你見到全部嘅鵝掌都上晒色，就可以將2 litre熱嘅瑤柱雞湯都放埋入去，再做個汁底出嚟啦。咁因為啲鵝掌本身都係熱嘅，所以最好呢就放翻啲熱嘅湯入去啦。跟手呢，就可以將1片嘅香葉、1片嘅陳皮、1粒嘅八角，再加多1粒仔嘅冰糖都放埋入去，等啲鵝掌炆出嚟又可以香啲同埋快啲炆腍啦。不過記住喎，八角同埋香葉少少就夠噶啦，落太多嘅話就會變咗潮式滷水鵝掌噶啦。咁淨落瑤柱雞湯係唔夠嘅，咁我哋都要補翻2湯匙嘅蠔油同埋2湯匙嘅頭抽入去，等個汁做出嚟可以更加濃啦。然之後就可以倒埋浸過冬菇同埋陳皮嘅水入去，最後呢，就可以俾翻適量嘅老抽，咁但係啲老抽就唔好一次過落晒，最好呢，就一邊炆，見到唔夠先至再一邊加，慢慢校到啲顏色啱自己心水為止啦。咁由個汁滾起計，就可以用細火慢慢將啲鵝掌炆2個鐘啦。咁而啲冬菇呢，就留翻45分鐘之後先放埋入去。咁而家呢，我就轉另一個煲，用翻明火再慢慢炆啦。咁炆咗2個鐘之後，啲鵝掌已經夠細入味同埋夠腍噶啦。咁不過呢，都要提提大家嘅，唔同嘅火力炆嘅時間始終都會有啲唔同。咁所以2個鐘呢，就並唔係一個硬指標嚟嘅。最重要就係炆到啱你心水嘅口感啦。咁喺裝好盤之後，仲有樣好緊要嘅嘢要做嘅，就係處理埋個靈魂醬汁啦。咁因為而家嘅醬汁係充滿晒鵝掌嘅膠質，兼且仲有叉燒醬嘅糖分喺入面。咁我哋用個中大火就會好容易咁煮到佢收到結身噶啦。咁如果你怕火候難控制會易燶嘅話呢，亦都可以用1份生粉同埋3份水嘅比例，落少少生粉水將個汁收結嘅。咁直至個汁收到呢個狀態，就可以將個汁淋埋上啲鵝掌上面，跟住呢就起得噶啦。意味冬菇炆鵝掌最重要嘅係鵝掌唔使經過油炸，只係用薑蔥飛水同埋慢火細炆，做出嚟嘅鵝掌唔單止可以健康啲，仲可以完整咁保留晒啲膠質，每一啖呢都可以食到佢嘅精華。咁當然啦，煮呢碟餸呢仲有一個小細節，就係用翻支優質嘅花生油嚟爆香嘅料頭，呢步呢絕對係令成碟餸提升香氣嘅一個關鍵嚟。咁除咗今集用嘅刀嘜高健寧反純正花生油、高健寧反式食油系列，仲有粟米油同埋芥花籽油，2款都係非基因改造。咁無論你想點煮，都可以按翻需要揀最啱嘅油去配搭啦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咁麻煩哥亦都喺度祝大家新一年身體健康，餐餐都咁好胃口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麻煩俾個 like 俾我麻煩哥，而訂閱我嘅朋友記得大力啲撳實個鐘仔啦。拜拜。